DRQ 啦。咁我哋主要想詳細講下點樣答呢嚿嘢，因為中五題唔識答呢啲咁嘅嘢。咁咧其實唔係好難，不過就唔係好似日後老師講俾你聽嗰啲咁樣。咁咧我哋有獨特嘅機制去處理佢，所以咧學校究竟出得似唔似係視乎佢功力嘅啫。正常都唔會好似噶啦，我話俾你聽，即係佢哋各有問題出啲嘢出到奇奇怪怪咁樣，所以你預咗你個大考出嗰題就唔係好正規咯，一係出得太淺，一係太低能，一係就唔會考，就係咁。會唔會出得太深咧？佢哋嗰啲又唔叫深，嗰啲係根本就模棱兩可到你唔知答點乜，好似答作家定通識 LS 咁嗰啲就唔會係 Econ 要考嘅嘢嚟嘅，係啦。咁 Econ 要考啲乜嘢咧？我會講一講考評嗰個要求。同埋究竟你學咗嘅嘢點樣用翻落去咧？呢個最重要。咁我哋花幾堂時間講呢嚿嘢，應該有3堂時間講中五要講嘅嘢啦。中五要講嘅嘢其實就係課中五嘅啫。即係話到中六嘅時候，我會審視嗰屆中六會考啲乜嘢，同你講啲真係嗰屆特別重要嘅嘢啦。所以我應該唔會重疊嘅，放心。OK 就係咁啦。因為中六始終你真係最後尾都可以懟佢啊嘛。OK 咁中五咧，我最主要咧想講咧就會有少少 Michael 同 Macro 嘅成分，所以分開咗先嘅。Michael 處理嘅評論題嘅 DRQ 嘅 essay 係完全唔同嘅，但係前面嗰啲分題嘅部分就好 depends on 個議題乜嘢去亂咁出㗎啦，都係嗰啲，即係佢都係同平時出一題普通題冇分別，即係多咗資料。咁嗰度係另外啲嘢嚟嘅。咁只要你處理 essay 嘅時候咧，同埋處理前面嘅題目咧係兩回事嚟嘅，因為前面嘅分題係有資料嘅分 part 題，同我哋平時答題冇分別嘅啲架構。你喺個課學講乜就乜嘢㗎啦，你鬼有咩類就咩類別，差在去睇埋資料啫。咁但係後面嗰度嘅 essay 咧，其實就唔係最難嘅，反而前面嘅分題死得最多人嘅，次次 very poor 都出喺前面嘅。essay 如果成條要 poor 咧，我記得就係2-4咯，就答得好差，因為啲人唔睇題目啫。咁佢換咗形式出就唔識㗎啦，就唔睇㗎啦，咁樣咁冇計啦，咁抵死嘅。咁但係我又想講嘅嘢就係 essay 嘅反而咧就唔係太難嘅攞分，因為佢就街住晒你嘅。咁一般嚟講就係我哋以前學嗰兩樣嘢，一 essay 有分為2種嘅容易程度有2隻啦，咁一隻係最容易嗰隻就淨係考2分，淨係考2分嘅題咧，我記得咧就係19啦。條 essay 啦，我淨係講 essay 嗰 part 啊 ，OK， 即係10幾分一劈嘢嗰 part 啦，因為佢前面仲有成10幾分，成條題目30分啊嘛，咁大概30分到啦，有10幾分，大概15分喺前面，14、15分喺前面，14、15分喺後面啊，咁14分後面嗰度嗰個就係 essay 啦，等於2題合成埋一齊啫。OK， 雖然係同一個議題咁樣啲資料係咩啦，但係其實佢都係分開答嘅。咁但係所以 essay 淨係處理 essay 嘅時候，你有啲 essay 淨係問你 effect 嘅，問完就算㗎，好似第一次年出嘅時候咧，就淨係問完 effect 就算。2、1、2、3咧，跟住係啦，呢度都係問完 effect 就算，好鬼死廢嘅，因為佢問唔到比較啊。因為我之前咁樣我講。你 effect 題咪好似17年啊、16年都出過 effect 題啦，嗰啲未有 essay 之前準 preparation 10分一題嗰啲咧，同你做過晒啊嘛 ，iBoy，OK， 咁我睇嘅時候我哋仲未答 for 同 against 噶嘛，咁但係另外一種就要 for 同 against 啊嘛，喺分題度係咪？咁嗰啲咧就係講緊個比較嘅，咁有比較嘅嘢咧，最代表嗰兩隻 standard 出發咧有比較嘅嘢咧就係2-1啦。同埋2-2嘅係非常靚嘅比較嚟嘅，呢兩題比較題 ，OK， 要 standard 嘅出發，講完 effect 再加埋要比較段，比較邊個政策係 preferable to 達至某啲 effect， 然後咧純粹講唔好處啊成嗰啲咧，即係唔係話比較，但係其實都有 disadvantage 嘅喺度嗰啲咧，我哋就叫佢咩咧？喂，唔夠派啊 ，right 特別版冇嘢啊，仲貴啲，應該快係嘛？我唔記得咗咯喎，呢個好似貴啲喎，富士山喎呢個，嗱，俾佢減快 ，OK， 加夠。雖然遲到唔應該有特別待遇咯，定 OK。梗係俾特別待遇佢啦，條件係叫佢介紹多啲人過嚟啦，同埋考多幾次全級第一俾我睇下，就係咁啊，好容易屌打嘅就而家啲人 ，OK， 好廢啊，唔肯學嘢咁喺出邊啲人 ，OK。好啦，跟住我想講嘅嘢就係關於2025嗰題咧，其實咧就冇乜特別比較 Michael 嘅，所以我今年2026你知我貼咩㗎啦，我貼佢出 Michael 啊嘛嚇，就係咁啦。但係唔代表你哋2027會出 Michael 啊，唔係咁樣梅花間竹㗎，我話係啦，係要睇嗰年究竟有咩議題嘅，同埋最 probably 會出乜嘅。我覺得你哋嗰年咧會照出 Michael 嘅，有打仗啊嘛，大佬有政策影響，尤其是石油方面嘅東西。OK， 我今年都貼到好多嗰啲原材料㗎啦，因為原材料嗰隻已經可以出㗎啦，但係未打仗嘅，咁而家打埋仗唔使講啦，石油啊，係啦，咁但係石油好籠統啊嘛，咁點出就具體定我會再講㗎啦，到時 OK， 唔需要擔心，所以就會同呢度呢啲有少少又唔同，但係咧都係 Macro 嘅嘢，所以我哋咧而家講晒啲 Macro 嘢比較
重要啲。至於 Michael 咧，我同你標示咗先。呢兩個咧，因為你可以翻去自己參考咗先嘅。雖然我未打答案，冇打答案俾你啦，因為呢啲都係 marketing scheme 可以睇到嘅。咁但係 marketing scheme 有時唔可以完全跟啦。即係呢個 Michael 嗰啲咧，就其實個議題都好鬼死狹窄嘅，因為佢肯定要考 demand supply 嘅話，交通擠塞。你諗到咩？淨係呢個議題，你諗到咩 ？shortage 呢個你諗到咩？公屋 shortage 可唔可以 surplus 啊？可以，你出到咪得咯，咪又係嗰啲咯。OK， 跟住話嚇考10幾分都係考 shortage，可以考啲乜咧？當然就唔係淨係一個市場啦。你知道佢有substitute complement啊，唔知咩嗰啲噶嘛 ，compare supply join supply 啊嘛，考埋隔離市場啦，咁啊可以夠10幾分咯。明唔明我講乜呢個位置 ？OK， 當然仲要考個政策有2個啦。通常嗰2個政策做乜嘅咧？解決個 shortage 嘅，唔使諗啊。所以 Michael 好單一，好容易估，亦都有 preparation 做晒。OK， 反而 Michael 會做得差啦。因為啲人就冇 Michael 答得咁爽，因為 Michael 咧有個好處就係、是、你呢啲無論係 effect 定比較咧，一定要寫一個 effect 先噶嘛。就算你淨係得 effect 又好，有比較都要寫啲 effect 先。咁嗰個政策有咩 effect？宏觀經濟政策有咩 effect？肯定問 aggregate output 嘅有嚿嘢，即係話肯定有半分咧走入嚟，半題咧10幾分裏邊12分係內容分，有半題嘅內容我之前都講過，一定係同你 flow 字有關係，因為直接用 flow 字答分，明唔明啊？咁所以 Michael 會容易啲 ，OK 當然冇 flow 字嘅人，即係出邊啲考生，我唔知佢點答嘅，所以冇理佢。OK 就係咁啦，佢哋嗰啲自生自滅啦嚇，衰啲咁句嘅抵死。OK 就係咁啦，所以我咧就絕對唔可憐嗰班柒頭，因為唔肯學嘢嘅柒頭永遠都係蝕底嘅。OK 係啦，跟住我哋睇一睇19年先，我哋講一講啲要求，用呢題講一講少少要求，因為呢個係好入門級嘅東西。我覺得其實你未學 international trade， 甚至有啲學校好快咁教緊 international trade 咧，已經係咧有啲地區學校教到好似飛快咁樣，係都要飛書咁。唔緊要嘅 topic J 我點都會等到中6先講，但係呢個會有少少。咁但係嗰啲少少係 common sense 可以處理，所以唔難。OK 就係咁啦。好啦，今日我望一望呢度先。19咧嗱，唔好望。你 reading 卷都唔會望嗰啲 passage 先啦，係嘛？望慢慢先啦。OK 就係咁啦。第一樣嘢 OK 望咗慢慢先。仲有未到 DRQ 嘅 essay 嘅，你一定頭嗰幾 part 係嗰啲咩要睇資料嗰啲嚟嘅。咁有乜嘢要留意咧？我都要提一提大家。呢個咧最重要最伏嘅嘢咧，就係在於你嘅資料裏邊咧係班死緊你，有機會係班死緊你咧可以答嘅嘢嘅。例如你冇資料嘅時候咧，你答個可能性咧去解釋嗰樣嘢有2個可能性，有 A 可能性同 B 可能性，2個答案都答得。跟住咧有資料嘅時候咧，唔該你諗好咗有2個可能性啦，跟住咧你望一望個資料講乜，因為資料冇講嗰個就唔係佢想你答嗰個，明唔明我講乜呢個位置？佢只會得1個可能性俾你答嘅啫，有機會係咁樣，因為資料會班死咗。所以你最緊要記住，唔係你想答乜，係你諗咗佢想考你乜，知道大概係同你本身學嘅固定嗰啲架構嘅乜嘢同乜嘢有關係，但係有2個可能性喎，猶豫緊嘅時候，唔該你望清楚資料講邊個，係佢想你答乜，簡單來説就係呢個就係最重要嘅重心，係多咗呢樣嘢啫。OK， 只要識得咁樣去睇人哋想你答乜，去善解人意少少，咁你個分就自然攞晒㗎啦。因為同平時答嘢冇分別㗎嘛，其實只要問題係你要判斷到你答乜嘢嘅時候，你要睇埋資料去睇佢想你答乜嘢，而唔係你自把自為覺得佢係乜嘢就答乜嘢。明唔明我講乜？你先係睇喺呢度收窄咗範圍，再睇翻資料係咪同你諗嘅想答嘅嘢，佢想你答嘅嘢係吻合嘅，就係咁樣去對一對。OK， 對一對啫，唔係好難嘅。係啦，都係我哋學嘅嘢。OK， 所以我哋示範一次啊。咁啊，望一望佢講乜先。第一個 total market value，第一 part 已經夠啦 ，indicate 嘅咩？咁啊，即係冇 explain， 即係冇一個文字啦，淨係畫圖啦，淨係畫圖冇文字咁啊。Change in total market value net of tariff 咩嚟㗎？講到我 change in total market value 譯翻做 total revenue net of tariff net of tax。嗰陣時搞關稅咧，就貿易戰，大家記唔記得 trade war 第一次出 ？OK， 比較貼中啦嗰年，預咗出貿易戰，不過預唔到出咁前。OK， 咁咧基本上來説咧，我哋個 total revenue 咧就 net of tax 咧，咁就呢個好熟啦。邊度考嘅？有啲人學完 topic J 反而咧俾人誤導嘅，因為 topic J 有幅 demand supply 圖咧就比較搞笑嘅。topic J 嘅 demand supply 圖就唔係 Michael 嚟嘅，雖然佢要用 Michael 啲原理啦，佢就畫咗個 demand supply 圖咧，永遠都係 small open economy 咧去收人哋關稅。跟住 show 晒嗰個圖咧，就唔係平時你學嗰嚿，淨係得進口物品嗰個圖嚟嘅，係所有嗰個物品嘅圖啦，有本身本地生產嘅嗰樣嘢同埋進口嘅嗰樣嘢啦。
咁咧，所以個圖嘅畫法就好鬼死複雜同好花嘅。咁當然啦，啲老師會叫你背圖啦。到時我有方法㗎，10幾秒破題嘅 MC。我嘅主要考 MC，但係都試過出 long crack。啲人咧就唔識審題，就判斷錯。咁反而學完中六嘅 syllabus 嘅人咧仲衰嘅話，仲冇腦嘅，唔知畫啲咩出嚟俾我寫到。記住一重心點樣分好簡單。嗰度嘅假設會係 small open economy。我想問個問題：中國同美國邊一個係 small open economy？ 小型開放經濟啊，中文譯做邊個係小型嘅開放經濟？開放即係有 trade 啦嚇，得北韓嗰啲真係叫做封閉嘅經濟啫。但係我哋都叫佢開放，因為佢哋有同 China trade。OK， 同俄羅斯就 OK。咁但係問題係咩叫小型開放經濟啊？呢個係小型啊，定係呢個係小型啊？我問啫，有邊個講呢個係小型？我打電話報國安嘅，我有50萬，咁咧冇啊嘛，咁即係唔係嗰隻啦，咁就唔好 get 咗用嗰課嘅嘢啦，就唔係 topic J 啦，明唔明我講乜？咁你未學啦，但我先講咗呢樣嘢先，因為 topic J 咧就有小型開放經濟，所以你記住 topic J。small open economy， 做啲 small economy 啦嚇，你 small economy 就唔啱㗎，擺明係唔關呢個事。咁呢個係關咩事？一睇到邊度學過呢嚿嘢啊？得一個位學過呢嚿嘢嘅啫。topic C。demand supply， 因為你去到呢度，你一定要分到邊個 topic 嘅嘢啊嘛，係咪？一睇就知道邊個 topic 㗎要。咁呢個審題好重要啦，收集範圍啦。咁你學個 demand supply， 你畫呢幅圖出嚟唔難啦，因為我教你點畫㗎啦。永遠都係畫咗個咩先啊？畫咗 T 乘 Q2 先，然後跟住就畫完嗰個位就一天光晒，就畫到晒 total revenue net of tax 嘅改變部分啦。記住係改變部分，佢通常要你 share 呢個。OK， 記唔記得點畫啊？各位同學，我哋當溫下書。OK， 溫下書先。OK。點啊？係咪不如唔好派俾佢啲遲到？講笑啫，做乜咁小氣啊你？你真係諗住我唔派㗎？攞得嚟就派㗎啦，做乜事啊？真係，一係就唔好買，買得就要派，就係咁啦。雖然我覺得我要拋龍角散啊嘛，即係唔知點解食完個炒飯之後，嗰啲喉嚨沙啞咁樣。落毒啊！炒飯落先俾人 OK。哇！嗰度嗰啲位置，跟住咧我哋 A1 度畫圖啦，淨係畫圖咧冇文字啊。Andy 唔好同我喺度好殷勤寫文字，畫幅大大啲嘅圖俾佢，亦都畫翻個 demand supply 圖，有 unit test 嗰隻，即係喐 supply 啦。supply 要咁樣 label 啦，唔好同我走去做埋啲奇怪嘢。就唔知 label 有啲乜嘢俾我，仲有呢度唔好同我走去亂咁寫個 T 啊，跟住寫清楚啲 unit tariff 啦。如果你唔 sure，你最好永遠都係寫全寫咯，個距離係 OK。垂直距離一定要唔好同我打橫咩啊？咁啊 mark 咗第一分噶啦。P 升 Q 跌係咪 mark 咗第2分啊？咁其實就已經 mark 咗2分喎。咁剩翻個分就係 shade 埋最後尾個 change in total revenue net of tariff 俾我。你話幾快手？你速度真係要咁快咯，去到中6嘅啫。其實你而家嘅速度已經咁快嘅，因為我假設咗你中4啲嘢應該係要好熟噶嘛，即係 demand supply 喎，大佬係咪？你只唔好判斷咗做咩 small open economy 啦，個兩個 large country 啊，唔好意思。OK，small open economy 咧就冇可能用到呢個例子考你嘅，因為香港係唔會收人哋關稅，香港係自由港嚟嘅，明唔明啊？所以如果要 small open economy 咧，佢一定要寫 country 乜乜 country 乜乜虛構嘅 ，OK？ 假設嘅佢唔會出國家名 ，OK？ 明唔明我講乜？係啦，即使我哋嘅小日本都唔可以出國家名 small open economy， 明唔明我講乜？同埋我覺得佢唔少咯，以佢嘅 trading 嘅量嚟講好撚大咯，人哋嘅經濟發達經濟體咯 ，OK 就係咁啦，係亞洲第一咯，主要係仲係以個量嚟講就 China 第一係亞洲區，但係以個成熟經濟體嘅程度 per capita 嚟講，日本係亦領先嘅，大家知嘅 per capita 東京甚至領先咗紐約嘅 per capita， 當然佢哋都係咁窮嘅per capita 啫，唔代表平均分佈嘅。OK， 係啦，俾資本主義荼毒嘅社會咧，通常嘅 income distribution 都一面倒傾向好有錢就好有錢，好窮一大紮咁樣啦，就係咁啦。OK， 好啦，講同我呢個位置，我哋又話啦，呢個位裏邊我哋有一個呢個啦，咁我哋點 shade 嗰個嘢都係關鍵嘅咩？我話過有乜嘢要 show 就一定要畫咗某樣嘢先，就係 tax revenue， 但係今次個名叫 tariff revenue， 咁我哋 tariff revenue 都係 T 乘 Q2 嘅啫，所以我哋背後係 margin 位了解呢個，畫咗 T 乘 Q2 落去就得㗎啦。咁點畫啊？哦，打橫距離 Q2 新嘅呢邊啊嘛，打橫距離 Q2 垂直距離 T 見唔到埋口，跟住明我？唔好同我記樣啊！我警告大家，你再以貌取圖咧，即係記樣咧，
你會揦嘢㗎。OK， 嗰啲叫死記，嗰啲叫死讀書，咁啊好蠢嘅咁樣讀書。OK， 咁讀書會讀到個人好似戇鳩咁。咁啊，我最憎啲戇鳩嘅成件事。你知冇人中意蠢人咁嘅世界，所以唔係 act like 個蠢人就得㗎啦。OK， 明唔明我講乜呢個位置？所以講嘢好刻薄啦，但係我事實上真係覺得係咁，就係咁啦。好啦，某程度上就係咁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打橫咧就 Q2 垂直就 T 畫咗呢個，咁有咩用啊？好簡單啦，因為 total revenue 咧就 P2 乘 Q2 教咗你點睇啦，係咪 ？total revenue net of tariff 咧就 P2 乘 Q2 減咗呢嚿嘢，係咪減 T 乘 Q2？ 咁即係剩翻嗱，唔好 share 啊，入邊呢嚿啦，係咪？咁佢原本咧就有 P1 乘 Q1， 而家就得翻呢嚿，即係冇咗呢個。其實大概都記得㗎啦，如果你去温個書，不過就唔係用個樣記咯。我希望大家明唔明？用個定義夾出嚟 ，total revenue net of tax， 即係 net of tariff 啦。咁 total market value net of tariff 即係 P2 乘 Q2 減 T 乘 Q2 啦。咁但係佢唔會叫你 share 呢嚿啊嘛，叫你 share change 啊嘛。咁所以呢嚿好啦，跟住 label 喺左邊，第3分 decrease in total。嗱，唔好發神經，人哋寫 total market value， 你跟翻佢，善解人意的作答模式，明唔明我講乜？重心係佢想你寫乜。唔係你想寫乜，你將你自己唔好放大，擺翻 humble 呢個位置就贏㗎啦。啲人點解唔識得睇題目？成日都話叫佢睇題目，佢唔睇咧，自把自為，自己以為自己大晒，由細到大俾人就慣晒，唔識 stick to 個制度。呢樣嘢喺日本度啲人咧跟秩序做嘢咧，好有秩序感咧就好好多嘅個服從性係啦。不過咧當然啦。太極端都唔好嘅，變咗失去靈活度。但係我叫你哋大家咧，就盡量咧放棄你嘅靈活度。你唔需要太多喺 econ 度，因為好多嘢都可以準備定入去考嘅。咁唔該你跟翻個規矩去答嘢得㗎啦。我教你答乜，你係點做 ？OK 就係咁簡單。OK 有冇問題呢位啊？仲有個總綱你記得啊？當你有啲嘢要 present 一個 area 嘅時候，一定係 present 個 change 嘅通常。present 任何複雜 area， 例如 change in consumer producer surplus 啦，例如個 deadweight loss 嘅改變啦，例如 deadweight loss 啦，或者例如唔知乜嘢都好咧，逢係 unit tax 同 subsidy 咧都要畫咗個 tax revenue 或者 subsidy benefit 先嘅，如果唔係睇唔到嘅。OK 我成件事咁 efficiency 都講過啦，你個關鍵喺呢個位啊嘛，其實 OK 咁所以搞得好清晰啦。如果你唔記得咧，唔該你打開 efficiency 嘅第6、第7版就睇到晒關於 efficiency 啲 area 複雜啲嘅呢啲畫㗎啦，我講過晒嘅 OK。咁同埋咧就係 demand supply 都講過呢嚿嘢好重要嘅，你畫啲 consumer 大啲同 producer 大啲嘅時候，除咗你就啲斜度，你一畫咗呢個先，你可以畫分到嘅先 OK。所以一定係畫呢嚿嘢先，逢係有複雜 area 先畫呢個嘢先，咁就 OK 啦。你嘅總綱你就係記住呢一條規矩就得㗎啦。如果你成日都覺得冇方向畫圖嘅時候，唔知喺度畫緊乜嘢嘅時候，不過當然啦 ，before 呢個之前你要見到我畫咗咩先啊？基礎嘢梗係畫啦 ，supply 跌 P 升 Q 跌呢咁低能嘅嘢都唔識畫㗎啦，喺度餵狗㗎啦 ，OK？ 講難聽啲就係中午咁大個人係咪？就係咁啦，好似餵奶咁樣媽媽你幫我查詢 ，OK？ 就係咁排嗰啲就係咁，佢好正 ，OK？ 唉，真係我唔想笑佢哋，真係好鬼死搞笑 ，OK？ 人哋開始喺度跑緊步，你喺度食緊奶。連爬都未識爬，我真係心諗，我等到你識得開竅、識得行路嗰下先教你跑，嗰下都中6啦，蚊都瞓啊，人哋都衝線啊，仲等你在雨中，咁有詩意餘光中，唔好意思，中烈發作。好，我哋繼續。知唔知 A2 part 咧就死得最多人嘅，好笑嘅，我就係好想講 A2 part。嗱 A2 part 咧其實咧，你頭先個 part 你發覺冇乜睇資料啦，係咪？其實咧個 source A 咧就用喺呢 part 嘅，不過唔好睇佢住，我哋都要睇個文筆先㗎嘛。咁咯，點解 US may not succeed in reducing trade deficit with China？ 首先第一樣嘢你要知道 US 咧個龐大赤字啦，佢講咗嘅。咁貿易赤字啦 ，trade deficit 啦，咁trade deficit 嘅定義係咩？可能我記唔記得我學過啦 ，x 減 m 細嘅0，推過啦。OK， 我想會寫呢個字。呈現 US 而家嘅狀態，然後跟住 may not succeed嘅意思，即係其實佢想打壓咩啊？各位同學，佢想打壓嘅就係中國啲進口產品收佢關稅，想懟冧中國啲進口，即係中國啲產品入去美國，即係佢自己啲進口啦，佢想減低呢個，減低呢個係咪會成個升啊？成個升係咪可以解決到呢個細個0呢個問題 ？OK， 減低 M 啊嘛，咁你細個0咪可以解決咯，係咪？個方向好似好啱喎，方向 OK 喎，跟住但係佢話點解唔得喎？未必得喎。即係點解會 fail 喎咁樣？喂大佬，真係減低㗎嘛？咁點解 fail 啫？減低咪真係升咯，咁咪真係細咗咯 deficit，咁咪好咯，
好事嚟喎，懟冧佢啲進口唔好入咁多嚟咁啊，贏咯，少啲進口咁啊好翻咯好簡單嘅道理啊嘛 ，Trump 都諗得好簡單啊嘛，呢個世界俾佢諗到 ，OK， 佢講得好簡單啦，佢梗係知咩事啦，佢自己點會唔知咩事？佢薰陶下啲人話，懟冧佢就得㗎啦，咁其實咧就好大鑊嘅，其實有兩個問題嘅，一陣再講，但係起碼嘅嘢就係佢咁樣做係咪方向上有問題咧？就唔係，咁但係有兩個可能性去解釋點解唔得。第一，你加關稅係透過加價 Q 係跌呢個關係 P 升 Q 跌，咁即係你個 total revenue 係 depends on 一樣嘢好簡單嘅 elasticity of demand， 所以你會諗到呢嚿嘢未必個 total market value 咧 of 個 import 咧，即係個 total revenue of total import value 啦，我哋叫做即係 total revenue of 呢嚿嘢咧係未必真係可以跌到嘅，可以係升，因為你睇下佢嘅 ED。如果 inelastic 好依賴進口嘅時候，你嘅 ED 咧係低彈性啦，咁佢就會 total revenue 反而會升嘅喎。你加佢價，咁即係話呢嚿嘢未必跌嘅喎，可能升嘅，咁就搞到可以推翻到佢會好翻呢樣嘢啦。呢個第一樣嘢 ，OK。第二樣嘢，呢個第一個可能性嘅呢個。第二個可能性我諗到係咩咧？我其實第一開始我諗嘅可能性係第二個可能性先，因為我 sense 比較強烈啲，就係 X 跌得多佢咪得？咁但係你無啦啦 X 點解會跌咧？你可唔可以作個原因出嚟咧？就應該唔得嘅，因為咧，如果佢冇俾資料你嘅情況咧 ，X 咧跌咧就冇可能自己作啲理由出嚟。即係你諗下，你嘅出口都俾人懟喎，咁點解啊？好簡單啫，你懟人，人哋唔懟你㗎。不過係咪要資料講咗先得啊？先答得啊？所以呢個要資料講咗先答得。但係因為呢個係資料題啊嘛，即係你都知佢偏向想你答咩㗎啦，擺明想答呢個啦，點會想答第一個？所以千祈唔好答第一個。第一個唔係econ上唔啱，不過資料冇提及，所以佢唔啱。明唔明我乜 ？data 想你答 X 跌，點解？望下咪知咯。佢懟佢，佢懟翻佢，仲唔係答 X 跌 ？OK 啊，你懟我關稅，我咪懟翻你關稅咯。咁即係美國啲出口都收皮啦，係嘛？咁因為咁話，咁即係話嗱，啲人衰乜你都知啦，自以為是啊嘛。咁自以為是嘅人啊嘛 ，elasticity 咁樣答落去。啊，你唔係錯啊，你 econ 上啱㗎，未必會跌㗎 M。不過你解釋完一輪之後，你發覺你錯咯，錯原因人哋唔想你答啊嘛。人哋叫你睇資料 A， 資料 A 有冇講 elasticity？ 有冇講佢好依賴人哋啲進口？冇啊嘛。人哋講咩啊？人哋話你懟人哋關稅，人哋懟翻你關稅 China， 然後跟住咧你又再懟，佢又再懟翻你。OK， 有一個字你哋要識嘅，早啲學會好啲。或者你哋學到 international trade 都見到嗰個字啦，即係啲中六課題都見到嗰個字啦，就叫 retaliatory， 即係 retaliation。retaliation 英文好啲嘅同學咧都知我係報復咁解，報復性關稅我哋叫呢個 adjective 咧變咗做咁 retaliatory， 我唔知個 express 擺得啱唔啱位啦，總之差唔多啦。咁咧就叫做 retaliation 啊嘛個名詞嘅 ，OK 呢嚿嘢即係報復性關稅。咁所以即係話我哋如果答佢嘅時候，我哋首先要講 China 收翻去報成咁樣抄地咁樣寫啦，要 OK，因為資料得出嚟嘅嘢啦。如果你憑空你係冇可能寫呢嚿嘢嘅，如果冇資料，所以資料題嘅作用就係喺呢個位置。利用資料咁樣考你，咁就係佢想你答乜 control 好嘅東西。你可以話佢 control fit 嚟嘅咁樣，但係你都要跟佢啊！佢係做裝喎，佢係考你嗰個大佬，你冇理由破壞規矩噶嘛，成件事 OK。所以千祈唔好答彈性。而嗰年個 marking 就好明顯個 report 就寫話，好多人答咗咩彈性啊，咁啊收晒皮啦咁樣咯。大家明佢陰你啲乜㗎啦，成件事。但係你如果睇咗，你係咪 feel 到喂冇彈性嘢答啦？係咪好明顯地？咁你冇理由答嗰個㗎嘛。好簡單啫，係嘛？人之常情，你睇到識睇眉頭眼額，知佢想你答乜嘅。咁所以你會諗到，哦，應該 X 跌，而咧 X 跌要跌得多過 M， 兩個重心 X 跌同埋 X 跌得多過 M， 所以未必會實施。好啦，所以未必會實施咧，就廢話嚟嘅，係唔會有分嘅。頭先嗰兩個重心係咪有2分？咁剩翻嗰分喺邊啊？收去懲罰性關稅 ，source A data 分，明唔明我講乜？係咪3分啊？係嘛？咁咪喐手咯，做嘢咯 ，OK， 明唔明我講乜？知道點做？反而呢 part 咧係寫得最嗱，當年呢個係差嘅，呢個係最差表現嘅。essay 反而後邊嗰題咩十幾啊13分嗰題咧就好廢嘅，就冇嘢嘅。嚇，你唔好諗住13分係有嘢先，你唔好睇個分數大嘅，通常分數大係冇嘢嘅，通常冇嘢嘅嚇，除非嚴重審錯題啦，佢唔會俾你喺呢度出事嘅通常。咁通常咧喺呢啲位咧就會落嘢。
因為咧就捉你唔睇題目唔睇資料嘅，咁你知有資料同冇資料普通分題有分別，其實都係同普通答一題分題冇咩分別啦。其實你都係答嗰啲架構，不過有資料嘅時候你要睇多樣嘢啫，就係睇資料係咪吻合，係咪你諗嘅嘢係咪佢想你答嘅嘢咁解咯。OK 完，第一個題你個位就喺呢度。OK 好寫嘅，我哋好快咁寫就唔難啦，你摸清楚嘅唔難，不過你又好快咯個下。OK 所以慢慢練啦嚇呢啲，因為佢出啲乜就冇人知，我盡量貼，我貼中唔少嘅喺前面啲分題，你放心。OK。只要我啱嘅議題係成題中晒嘅話，咁基本上佢要出啲乜都好容易估嘅啫。其實因為都係嗰啲。咁但係咧，我哋首先講呢個先啊 ，China will 第一個要寫呢個字啊嘛 ，data 啊嘛 ，OK。also 啊 ，impose 幾廢啲英文，你望我啲英文幾廢啊？就咁寫啦，跟住就抄retaliatory tariff 啊，我唔識串添，仲要 OK 抄咯。咁啫嘛，借力打力搞掂 ，OK， 冇理由錯嘅呢啲 ，OK。On the US 嘅 Xbox 咁樣啦，咁啊好清晰啦，講清楚係對佢啲出口就收佢皮嘅，咁樣收佢關稅。咁咧跟住落嚟，所以咧呢個架構就我哋要講啦，即係 total 嗱，全名叫 total export value of goods of the US。有啲長，但係呢個先係正式官方名 ，total 乜乜 value 咁樣啦 ，of goods 定 service 啦，咁就係 goods 啦，好明顯地 ，OK， 咁咧就會 decrease 啦，咁咪有第二分咯 ，and 咧 the decreasing export value is greater than decreasing import value 啦，呢個要 if 嘅，因為佢可能會咁樣，因為佢未啊嘛，咁所以就係如果咁樣 condition 分。咁所以咧個 trade deficit 就 may not be reduced 啦，因為你嘅成個 trade 嘅 annex 咧就可能會跌咯啊，咁你 trade deficit 咧 may not be reduced。OK， 呢個冇分啦，呢個講佢點解 do not succeed in reducing trade deficit with China 啫嚇，就係咁咯，即係我哋咁樣寫啫嚇，咁啊完啦，靚咯，咁攞晒啦，3分讀東搞掂 OK。摸清楚個思維個內容喺邊啦。其實主要我係諗咗呢兩個分先嘅，跟住我睇埋前面有個資料要講一講，資料邊度提咗你要個意思要齊整，咁所以就應該係資料分嗰個第一分嘅資料分齊喺度。咁我呢個就跨低咗你呢兩分應該諗咗先啦。骨幹啊，骨幹就係我哋喺邊課學嘅咧 ，trade 嘅 BOP 裏邊學嘅，但係其實咧學 GDP 你都識㗎啦，呢嚿嘢係咪 NS 嘅成分係乜嘢佢都教咗㗎啦。咁所以呢嚿嘢根本就係唔需要學 topic J 嘅，咁樣之後可以點答，所以可以睇咗先。OK， 咁跟住另外冇嘢啦，呢個就回應翻條題目嗰個抄題目嘅嘢冇分㗎啦，咁所以一定係呢度有一分喺度，咁所以就你用3分去班死嘅時候，你攞個骨幹得2分嘅架構，呢個2分格式喺 BOP 好明顯嘅，一個答一個普通一個 trade 嘅或情況嘅 trade account 啊 trade deficit 嘅方向都係有2分，一分解釋，一分condition 分咁樣去解釋翻點解未必會搞得掂嗰個 effect 咁樣，跟住咧就加翻個 data 就完啦。咁就唔會答彈性，雖然彈性都係一個3分架構，但係好明顯佢都唔係想你答彈性 ，OK？ 所以就千祈唔好提彈性啊 ，OK？ 咁幾時先可以亂咁講乜嘢都暢所欲言啊？如果佢出喺 essay 度，咁你諗到有2個啱嘅嘢都用得嘅，咁你都可以解釋，明唔明我講乜？就算我冇提都可以啱，不過都係嗰句，你喺 essay 度見到有啲咁嘅分析，有2個可能性都解釋到，你2個都想寫，你都有先後㗎。你唔該睇清下 data 有冇講 ，data 講咗嗰個唔該寫先 ，OK？ 嗰個肯定重要啲，因為佢想你寫嘅都要寫先㗎嘛，你冇理由同我講你想寫乜亂咁寫，好多人都係咁嘅，我自由靈活啦，自由啦，我寫乜就得啦，黐線嘅 ，OK？ 你唔會自由嘅永遠都係嘛？你未喺香港賺到3000萬以上嘅積蓄嘅時候，你係唔會自由，明唔明 ？OK？可能到時你會更加多嘅需要 ，OK， 因為會通脹。咁但係個 idea 就係唔該大家注意翻呢個制度裏邊係唔會絕對自由，唔好諗住自己想點就點就得 ，OK？ 嗱，即係叫你唔好有一個無限放大自己嘅思維就得。而家啲人就好興好放大自己，唔係叫你卑微，但唔該你望清楚人哋想講 ，OK？